喂，Hello，咁多位早晨啊！呢出Sicario: Day of the Soldado 其实咧就系 Sicario 二，但系咧唔知点解佢个戏名就唔系叫 Sicario 二啦。咁佢其实呢出戏佢有续集咧，我见到嘅时候咧，我系觉得有啲 surprise 嘅，因为你即系睇完第一集咧，即系佢唔系即系走嗰种即系你唔会觉得系一出会有续集嘅戏咯，因为佢唔系一个即系佢。都 OK 嘅第一集，但系即系唔系娱乐性好高，即系嗰类咁样样嘅电影咧。咁但系即系唔知点解咧，即系佢系有第二集啦。咁咧就佢第一集同第二集之间最大嘅分别就系佢幕前幕后嗰啲嘅班底咧。即系首先第一集咧，即系最明显咧就系嗰个女主角 Emily Blunt 咧。咁佢第二集咧就冇佢。咁但系咧就都有啲角色咧系有延续嘅，即系 Benicio del Toro 啊、Josh Brolin 啊，咁同埋即系其他一啲比较次要啲嘅角色啊，咁即系佢都有第二集出现，但系即系佢因为 Emily Blunt 系第一主角嚟啊嘛，其实系即系第一集，咁但系即系第二集就冇咗佢啦。咁啊，同埋咧即系第一集嗰个导演咧Danny Villeneuve，咁佢就系一个好劲嘅导演啦，已经成为咗，咁佢即系。接住 Sicario 之後，咁佢即係接連，我覺得即係佢拍咗兩出好勁嘅電影咯，拍得好好嘅電影咯。咁但係即係佢第二集就換咗第二個導演啦，咁樣樣。咁所以即係其實係即係有好多嘅轉變，雖然佢係續集，同埋其實兩出電影之間唔係真係話隔得好遠。咁佢第二集呢，其實佢嗰個故事呢，即係即系都唔可以话系即系承接住上一集，即系你可以话嗰啲角色承接住上一集，咁但系就即系唔系一个好强烈嘅连贯，即系例如即系佢哋系做紧一啲新嘅任务啊，即系嗰啲咁样样。咁佢个故事大概呢，就系讲即系一啲美国政府嘅人系嘛，即系佢你。即系其实我唔系好肯定嗰啲系咩嚟啊，嗰啲似系军队啊嗰啲咁样样，有即系佢又唔系差佬嚟嘅，但系咁咧就有美国咧就有呢一班嘅人，咁咧佢哋咧就系要协助嗰个嘅美国政府咧去处理即系美国同埋墨西哥之间边境嗰一个嘅关系，因为咧即系喺墨西哥咧即系嗰一啲嘅毒枭咧系好犀利嘅。咁啊，墨西哥嗰啲警察咧，即系一系咧就处理唔嚟，一系咧就即系根本上咧就系俾嗰啲毒枭咧就收买晒嘅。咁所以咧，即系佢哋系即系美国系要即系有自己嘅方式去处理嗰一啲咁样样咯。即系第一集都系讲啲咁样样嘅故事嚟嘅。咁佢第二集咧就即系有啲行动啊，佢有啲计划要做啊，即系要劫一啲人咁样样。咁然之后个故事就发展落去咯。咁即系喺好多 situation。咁即系嗰啲主角，即系尤其是 Benicio del Toro，因为咧，即系佢喺呢出戏里面咧，即系佢系做一个，即系喺嗰个即系喺地面工作嘅人嚟嘅，即系佢真系深入敌阵嘅，咁所以即系佢就要即系处理即系例如有时要同人搏火啊，即系要拳打脚踢咁样样嘅，就是、一个咁样样嘅古仔。咁呢出戏咧，第一集咧，其实我唔系特别中意嘅啫。即系我觉得系 OK 咁样样咯，有好多人好中意咁，但系咧，即系其实我就唔系好理解嘅。即系当然佢系拍得非常之好，但系就唔系即系一出我会翻睇嘅戏咁样样咯。咁啊，第二集咧，即系我觉得咧就即系我觉得即系都 OK 嘅。即系我觉得有啲嘢咧，即系佢就做得好过上一集，有其他嘢咧就冇咁好。咁所以咧，即系我觉得系打和，我觉得系打和。咁首先咧，即系佢嗰啲嘅枪战啊，各方面咧，即系同上一集一样，都系拍得非常之好啦，即系好劲嘅，真系好劲，即系嗰啲音效啊，同埋即系嗰啲实感啊，系拍得好好啦。因为而家即系一路以嚟咁样样啦，即系嗰啲荷里活嗰啲戏咧，其实系咩戏都有枪战噶嘛，差唔多系嘛，即系咁你即系打打下，即系例如你又匿喺架车后边，然之后趌出嚟又射两枪，即系呢啲咁嘅场面啊，系由细到大啊，即系睇过成千出戏都有嗰啲咁样样嘅画面噶嘛。咁但系即系你要拍得紧张，系真系好睇，好似系喂真系搏紧火，即系需要有多少特异功能先至拍到有嗰种咁样样嘅效果咯。咁但系即系第二集，即系呢出咧，即系其实第一集都系，即系呢一个嘅系列咧，即系佢都拍到有嗰一种嘅实感出嚟咯，系好好睇嘅，系好好睇嘅。佢
但系即系个别嘅场面咧，即系都有由第一集拍得好啲，即系例如第一集咧，即系佢有一幕即系过一个嗰、那个边界嘅，即系喺条好似桥唔知定系高速公路嗰度咁样样咧，然之后塞车咁样样，即系好紧张咯，即系嗰一拍。同埋即系第一集咧，即系亦都有临结尾嘅时候，其中一个主角咧，即系佢一条友辣低好多个人，即系嗰个嘅暗杀行动咧，即系我觉得亦都系好经典啦，系拍得非常之出色啦。咁第二集咧，虽然嗰啲动作咧整体嚟讲都系拍得非常之好，但系咧就即系冇嗰啲令到我好深印象嘅一幕咁样样冇，系嘛？但系即系整体嚟讲都系拍得好，咁所以咧即系佢系拍得好，但系咧。就逊色咗啲，即系比起第一集。咁至于嗰个故事咧，就即系我谂系人，即系见仁见智咯。即系我系会觉得，有啲人咧可能会中意第一集多啲，但我自己咧就中意第二集咧，佢简单好多。因为第一集咧，即系其实我系跟甩咗嘅嗰个故事，太复杂啊！即系佢有时咧突然间有啲神秘人出现，然之后咧即系佢又有啲计划，跟住你又发觉呢原来嗰个计划咧唔系佢口讲咁啊，太复杂。我跟下，其实我跟甩咗第一集，即系呢个亦都系即系我点解唔系特别中意第一集嘅原因，因为我自己跟甩咗。但系第二集咧佢就好简单，即系我觉得系即系差唔多系一条直路，系咪？即系佢有个 mission 要做，然之后咧即系佢就 follow through 嗰样嘢咁样样，系即系好简单咯。咁佢。即但系即系佢又唔系冇 twist 噶，即系佢里边咧系有发生一啲咧系出乎咗我意料之外嘅嘢，即系例如即系有啲位咧，即系我谂住，即系佢即系虽然佢喺咁嘅情况下，但系即系佢应该唔会咁样样嘅，系咪？即系啲戏唔系咁样做嘅，点知系真系咁样样，即系都有少少位咧系令到我 surprise， 系咪？所以咧即系我话一条直路嘅意思咧系即系嗰个故事系容易理解。是咁样样嘅意思，就唔系话咧，即系佢系即系简单到咧，即系净系睇博火睇动作又唔系咁样样，系嘛？咁但系即系嗰啲嘅角色，即系佢系承接上一集啦。咁但系即系佢冇咗个女主角咧，即系我觉得系差咗啲嘅。即系我觉得佢呢出戏咧有少少程度咧，即系佢系揾个童星，即系嗰个细路女咧，去即系差唔多系替代咗 Emily Blunt。即係嗰一個嘅，即係從佢一個即係比較 innocent 嘅眼光咧去睇呢一啲即係美國同埋 Mexican， 即係嗰個墨西哥之間嗰啲嘅衝突咧，即係即係嗰類咁樣樣嘅角色咧，咁我覺得係差好遠咯，即係 downgrade 咗好多咯，即係喺嗰個女性角色嗰一度，即係取代唔到嘅，係取代唔到嘅。咁但系即系整体嚟讲，即系出戏都 OK 嘅，咁所以我俾佢评分咧系有私家，但系就即系我觉得同第一集差唔多啦，即系佢系拍得好，咁但系咧就即系唔系啲乜嘢好值得期待嘅经典咯，咁但系即系攞嚟睇下佢啲动作咧，即系都值得睇嘅，咁就。